都市健康錦囊，話你知日常生活保健貼士，由浸大上方中藥產品帶俾你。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好啦，翻嚟繼續係從身體健康，歡迎你 FM104 新城財經台。早晨，你好，我係程海欣。有兩位嘉賓呢喺直播室入邊，嚟自浸大中醫藥研究所有余寶珠，早晨，各位好。另外呢仲有註冊中醫師就係梁惠梅醫師，早晨啊梁醫師。其實梁醫師都幾大壓力嘅，每一次呢即係面對住阿程海呢，程海都話：哎呀，醫師可唔可以講多啲呢樣嘢啊？咁同埋因為喺醫師嗰度呢，其實對於佢嚟講呢佢就有一本好厚嘅書咯，佢隨時我問到佢咧，佢可能翻開某一頁咁樣咧，就唔知道咧喺背後咧，其實程海咧就即係可能好多嘢都唔係好知嘅，唔係好識嘅，即係好似聽眾朋友希望即係醫師你多見諒，好似上個禮拜咁啦，我哋講開話即係中醫咧去理解呢個癌症嘅角度咧，其實先知道原來咧就即係某一啲臟腑咧，佢本身應該有個功能失去咗啦，冇咗啦，咁咧而產生嘅情況呢，就係你見到有啲硬化嘅情況出現呢。呢個就係即係喺中醫嘅角度，首先最初去理解一個癌症嘅問題啦。因為呢，如果係即係西方醫學，通常我哋話嗰個人佢懷疑自己係咪有癌症呢，通常就做好多唔同嘅檢查嘅。咁中醫就即係冇話咩磁力共振嗰啲嘢噶嘛，咁你哋斷症嘅時候呢，點樣斷症噶？除咗個人係咯，個病人拎個報告，醫師西醫話我有 cancer 之外，咁你點樣去斷症噶？我哋首先會分辨佢正氣同埋呢個邪氣嘅強弱啦。咁如果係邪氣強嘅，邪氣強嘅咧就會有幾個分型嘅，譬如有血瘀啦，有痰型啦，同埋有熱毒3個分型。呢個都係講緊邪氣強嘅時候咧嗰個特徵嚟嘅。咁呢點上所有癌症都可以係咁樣去分類噶啦。即係譬如血瘀咁樣，點樣睇到佢有血瘀啊？如果血瘀佢有疼痛嘅話咧，佢係會有刺痛嘅，所謂刺痛好似被針吉咁樣啦。另外皮膚咧，我哋會叫一啲起格仔啊，好乾燥、起晒紋咁樣嘅。再加上條脷會比較容易識別嘅，就係條脷顏色會紫暗啲啦，又或者有一啲叫做黑點、瘀斑咁樣嘅。呢個都係血瘀嘅表現嚟嘅。係即係其實你頭先所講嘅呢幾個唔同嘅特徵啦，基本上啲醫師係咪一眼就望到，睇下佢皮膚？可能問多兩句，你有冇啲即係痛啊？點樣痛法？但係啲痛可能有啲人係啲關節都會痛，係咪要3樣嘢夾埋先足以去叫做有足夠嘅辨證嘅證據喺度啊？呢個就係常見嘅症狀咯，咁就會按翻佢嗰個知識去分辨啦。常見嘅症狀，即係可能你嘅意思係佢咩叫常見嘅？即係佢3種未必有齊嘅，係啦，未必有齊嘅，定係多數有齊噶？就未必有齊，不過條脷嗰個就會比較明顯啲咯。條脷係點樣話？條脷會見到顏色紫暗啲啦，又或者見到啲黑色嘅點點喺側邊咁樣出現嘅。因為我點解咁問呢？我記得我見到身邊有啲同事呢，我又扮醫師，我成日都叫扮醫師，唔係叫程海欣，係叫扮醫師。就有啲人呢，佢譬如啲面色呢，灰灰黑黑暗暗咁呢。咁我咧就成日都話，尤其是有啲人佢以前唔係咁冇見一排之後啲面色變咗咁啦，咁我就會聯想到某一啲公眾嘅人物，當佢哋真係患咗呢個癌症啊，去到某一啲階段上，我哋見到佢出嚟個樣咧，啲面色咧好灰黑啊，好灰沉啊咁樣，咁跟住我就同嗰啲側跟啲人講話，喂，你使唔使做下啲身體檢查？即係見到譬如話又瘦咗啊，跟住啲面色變成咁樣啊，咁但係頭先我聽阿醫師你咁講咧，就冇呢樣嘢喎，反而係咪？即係就要睇個脷啦、皮膚嘅格仔啦，有冇疼痛啦、瘀即係叫做血瘀啊呢啲咁樣，即係同我頭先所講面色嗰啲就唔關事喎。面色都會呈現佢個狀態咯，係啦。咁如果佢話血瘀，其實呢個就常見表現啦。咁但係唔限於癌症嘅，佢未必有癌症，但佢有血瘀都有頭先講個症狀嘅。其實，咁所以診斷癌症方面，可能就真係會見到一個明顯嘅硬塊，先至會幫助到診斷咯。咁另外頭先血瘀就係其中一樣啦嚇，另外一樣係咩啊？係有痰結啦。咁樣如果有痰結嘅，可能就會係肺部問題會比較多啲嘅，咁會成日都會咳痰啦。另外一方面就係話佢喉嚨可能會啲痰比較明顯，成日都會塞住喺度嘅。咁另外個人其實會係比較昏沉一啲啦，
個人會昏沉。係啦，好似冇乜精神啊，好攰啊，成日都唔係好想喐咁樣嘅。呢個同濕重好似嘅啫。所以其實都係要係揾專業嘅醫師去判斷先得啦。專業嘅醫師同埋佢哋啲痰個特徵就可能會比較硬啲嘅，就唔會話好稀嘅，可能係一嚿嚿掠出嚟咁樣，掠得好辛苦嘅。即係如果有啲朋友去即係見到梁醫師嘅時候，有頭先嗰啲症狀，咁你係一個專業嘅醫師啦，你會再睇啲乜嘢咧？如果佢係睇佢痰係咪重，咁可能會問翻佢平日多唔多痰啦，吐出嚟嘅時候辛唔辛苦啦，同埋佢啲痰嘅狀態，可能都要叫佢留意翻嘅。留意最主要係個顏色係顏色啦，嗰個質地啦，係同埋咳出嚟嘅時候痛唔痛、辛唔辛苦咁樣。因為老實講咧，我想問咧，就係有啲朋友佢即係我哋大家都知道食煙唔好啦，尤其是到個肺部嗰啲，或者即係喺一啲空氣會比較污染嘅地方啊，咁都會係即係影響即係肺部嘅健康。其實呢啲人咧，我知道有啲人譬如話佢哋即係食煙食咗一段時間咧，未必有一啲叫腫瘤嘅問題，但係其實都可能有頭先你講嗰啲嘅症狀，會唔會嘅？醫師都有嘅，不過佢哋食煙嘅人除咗痰之外，佢仲會夾埋熱嘅，有一個熱毒嘅情況，譬如佢哋個痰可能會黃啲啦，甚至乎係話成日都會個人好敏感暴躁，眼又會比較紅啲，口乾舌燥一啲嘅。係，咁呢個就係去到第三樣嘅，係啦，第三熱個表現啦。係咯，咁所以余寶珠係咪話其實到最後咧，即係中醫師可能係憑住嗰佢啲生活習慣啊，有一個推測，係咪都一定程度上係爭咁少少嘢咯？如果你真要去 verify， 即係我哋講嘅西方醫學啦，我哋講科學印證啦，好似頭先醫師所講嘅呢啲都係憑住一啲叫做佢表現出嚟嘅一啲無論痰嘅形態或者身體嘅狀況啊咁。如果我哋話真係要判斷佢係邊一個部分係有 cancer， 係咪都係要做西方醫學嘅啲 X 光或者其他唔同嘅檢查先知咧？咁未必係用 X 光，我諗而家可以用好多啲係 MRI 啊、磁共振或者 CT 嗰啲去判斷。咁我哋當然其實我哋而家就算我哋主要係搞中醫咧，都會好提倡中西合璧嘅，因為西醫嗰套嘅啲儀器啊，啲放射學嗰個發展咧，其實係一日千里嘅，所以。即係我諗，如果要斷症，究竟你係邊一度生癌咧，或者個癌到第幾期咧，最好咧都係去揾西醫去照一照啦，同埋最好嘅辦法咧就係做一個英文叫 biopsy 啦，即係話嗰個活體組織嘅化驗，去睇翻你嗰個腫瘤到底係一個良性片嗰啲檢查定惡性，即係話直情喺嗰個位嗰度攞個細胞出嚟睇。係呢個就真係唔使再拗啦，係咪啊？係啦，冇錯。係咁，但係即係我哋了解咗唔同嘅成因啊，或者佢嘅表徵之後咧，到最後，好似頭先余寶珠咁講啦，即係相輔相成嘅兩樣嘢都好重要嘅一個過程當中，就係當佢真係咁唔好彩發現咗有癌症嘅時候，我哋都講緊最重要都係講緊處理嘅啫，嚇點樣去處理？有冇分西方醫學就分第幾期？可能個醫生會針對你唔同嘅臟腑嘅 cancer， 佢會覺得你可以做一啲唔同嘅療程啊、化療啊、電療啊，甚至乎如果係即係有需要嘅時候要做一啲即係外科嘅手術啊，做切割嘅手術啦咁。中醫點樣去處理癌症嘅咧？主要就視乎翻佢正氣同邪氣個強弱嘅比例嘅。即係咩意思？正氣係虛弱嘅，咁如果佢個人都已經係軟賴賴，又食唔到嘢，消瘦都好明顯咧，咁我哋通常就會以補氣血為先嘅。咁就會將攻邪放埋一邊。如果佢係話個人都比較精神有體力一啲啦，咁而頭先講血啦、血瘀、痰凝同埋呢個熱毒都比較明顯啲嘅，咁我哋就會用嗰個所謂攻邪法，即係話打散佢啦，想譬如血嘅，我哋會用啲蟲類嘅藥，譬如蜈蚣啊、全蝎啊，咁樣去破血嘅。咁如果佢係痰嘅，就會用一啲比較猛烈嘅去痰藥。但你未講呢啲唔同嘅治療方式之前呢，我想知咧，譬如話實際上對個病人嚟講啦，即係佢好多時我見到而家有即係患即係癌症嘅病人呢，佢哋都有睇即係西醫啦，但佢哋都知道有啲嘢係要兩樣一齊夾攻去處理嘅，佢哋會睇西醫啦，可能需要做手術啊咁同埋咧真係要比較爭取時間啊，快啲去控制咗一啲即係癌嘅細胞嘅擴散啊，打死嗰啲癌嘅細胞先，咁但係與此同時，佢又覺得佢亦都知道咧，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係需要去好似頭先嘅醫師你咁講啦，扶翻啲正氣啦，個抵抗力要好強啊，因為喺成個療程當中咧，其實唔單止即係殺死啲壞嘅細胞咯，可能連好嘅細胞都殺死咗，所以個病人自己本身嘅體質咧會好弱嘅，咁所以佢哋都知道中醫咧一定程度上係扮演緊啲角色嘅。其實好似頭先，譬如話有啲朋友嚟到即係同你傾偈或者了解下，其實我而家都會做手術啦，
我去到乜嘢階段啊？第一期、第二期、第幾期癌症？對於你嚟講咧，喺唔同嘅期數，或者佢會做啲咩嘅治療？你會點樣去幫佢手一齊去即係面對呢個癌症呢一個咁嘅問題㗎？如果期數嗰方面咧，一般嚟講，期數越後咧，佢嗰個正氣越虛弱嘅。譬如去到第4期咧，整體個人狀態都好差啦，消瘦疲倦都好明顯啦。咁我哋主張嘅都會係扶正為主，補氣血，維持翻佢嗰個日常生活。譬如佢食唔到嘢嘅，嘔得好犀利嘅，盡量減少佢嘔吐，幫助佢消化咁樣。咁其實都會係按翻佢嗰個表徵去治療為主嘅。好啊，休息一陣先，依家翻嚟繼續。新城財經台重新睇健康。